Hello，地理迷大家好啦！今日咧我就會簡介下咧香港嘅四景啦，Four Trails 咧，究竟佢哋嘅位置喺邊度啦？而啲四景咧亦都穿越咗香港非常之重要好多著名嘅山嶺嘅。而認識呢啲山嶺嘅位置咧，對於一啲可能係有修讀咧 HKDSE 地理科嘅同學咧係非常之有幫助嘅。尤其是咧，如果有修讀卷二嘅動態地球 Dynamic Earth 嘅話咧，呢啲嘅山嶺咧通常都成為咗咧搭香港景觀 essay 嘅 examples。咁甚至咧，我哋即係做啲 map reading 嘅 exercise 題目咧，好多嘅取材咧都嚟自咧香港重要山嶺啦，要量度佢哋一啲嘅可能係高度啊、坡度啊、互見度咁樣啦，咁認識佢哋嘅位置咧，都應該令到你 map reading 咧會係得心應手噶。嗱，如果一啲已經遠離咗考試嘅朋友們嘅話咧，咁其實可能平時聽過好多香港好著名嘅山峰啦，咩九徑山啊、大帽山啊，可能係八仙嶺啊、太平山、鳳凰山，名我聽過啦，但係咧佢哋嘅位置喺香港邊一度咧，可能唔係太認識嘅話咧，呢條片對你哋應該都有啲幫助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今日就會有第一條山徑麥理嘅浩徑啦，我哋就開始先啦噃。今日咧第一條咧，我哋介紹嘅行山徑咧就係 Macleod Trails 啦，就係麥理浩徑啦。鼎鼎大名嘅麥理浩徑咧係貫穿咗啦香港嘅東側至到西側嘅地方嘅。咁而我哋今日咧會跟翻到電影咧，我哋會逆走，即係我哋有個終點站，我哋開始出發嘅就係屯門區啦。好，首先咧，今日我哋開始用眼睛嚟到去行走呢條麥理浩徑啦喎。咁我哋第一座山咧認識咧就叫做九徑山啦嚇。咁九徑山咧我哋係唔會穿上去嘅，不過喺外圍我哋會兜過啦。九徑山咧，我想大家認識係因為咧佢係一個屯門其中一個高嘅山峰啦，亦都係一個花崗岩 granite 嘅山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平時屯門公路搭車入去屯門嘅期間咧，其實經常性都會見到咧九徑山附近嘅山坡咧有好多嘅突岩啦、好多 tors 啦、好多大石啦，會鋪喺沿途嘅山坡上面嘅嚇。OK， 咁典型嘅花崗岩嘅地貌嚟㗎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不斷出發，就會去到呢個嘅掃管笏啦噃。我哋平時講掃管笏啦，應該讀掃管笏啦。Anyway， 咁我哋就繼續出發，就去到大欖涌水塘啦。大欖涌水塘咧，咁就呢個就冇乜挑戰性嘅，咁相當地平路地繼續行。咁我哋離開咗大欖涌水塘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開始進入咗其中一座我想大家認識嘅山峰，就係田夫仔山啦。不過我哋唔會上田夫仔山嘅，就會喺呢個山嘅南方嘅地方，叫做田夫仔嘅位置啦。佢係一個高地方嘅 flatland 平地嚟嘅，咁所以上面呢，就係以前好多人喺度住啊，好多耕地咧都仲喺度可以揾得到嘅。穿過田夫仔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去咗好多其他嘅山峰啦。不過大家都可以唔使認識噶啦。OK， 亦都係一條相當之悶嘅行山徑嚟嘅，因為中間咧你見唔到好多景嘅，望唔到海嘅。OK，anyway， 咁我哋就會去到其中一座山。我呢座山咧，我留咗一個嚇，就係咧蓮花山咧，我都想大家咧去認識一下嘅。OK，跟住咧我哋就去到花山頭，好多花嘅嚇，花山頭嘅位置啦。OK，咁花山頭咧，我哋落完咗之後咧，就會去到荃五公路嘅。落咗馬路之後啦，我哋跟住就會開始上大帽山嘅旅程噶啦噃。我哋大概由呢一個嘅300-400米度啦，不斷上到去900米以上啦。呢條就係相當之挑戰體力嘅麥理浩徑其中一段啦嚇。好，咁我哋好辛苦地啦，終於硬上咗呢個嘅大帽山嘅山峰咗之後咧，就會開始咧繼續大帽山咧，亦都係全港最高峰啦，就係957米。佢係典型嘅 volcanic rocks 咧，就係火山岩啊嚇，其中一種凝灰岩嚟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哋去到700幾啊、800幾啊、900米嘅山峰咧，大部分都係一啲比較堅硬嘅凝灰岩、火山岩嚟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去到同嘅山啦，呢啲都可以唔使記嘅。OK， 咁當然其中一座我都想你記一記嘅就係四方山啦。四方山唔係香港嘅最高峰，不過都頗高，都784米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經過咗好多嘅火山岩嘅山峰之後咧，就落山，落到一個地方就叫做鉛礦坳啦。鉛礦坳通常咧見到有個 pause 有個坳字嘅話咧，都係一啲山同山中間嗰個凹位嘅位置，我哋叫做坳嚇。我哋咁而睇個名就知啦嚇。對於動態地球同學咧，呢個地方係咩嚟㗎？一定係以前係採鉛嘅 mines 啦，係咪？OK。咁經過咗鉛礦坳呢個凹地嘅地方啦，亦都係未來衛奕信徑咧，我哋交接嘅位置嚟嘅。跟住我哋就上翻山啦，就會上到其中一座咧，我哋都香港好著名嘅山峰，就叫做草山，叫 Grassy Hill 啦，就係草山。OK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向南咧繼續行到去另一座，亦都好著名嘅山峰。呢座山峰咧
就係叫做針山啦。我哋平時聽過係咪叫針草帽？係咪針草帽就係一個嘅 Needle Hill 啦，都係佢個形狀擺明就係尖尖地噶啦。咁另外草山啦，同埋帽就係大帽山啦。咁三座山通常就係連成咗一條行山徑嘅。好啦，咁針山通常咧都被人哋譽為一個千級樓梯嘅山啦，係咪都幾挑戰體力嘅？好，跟住啦，針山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落到去咩咧？就會落到去咧我哋嘅城門水塘嘅位置啦噃。OK， 好，城門水塘 OK， 我哋落完之後啦，我哋 and then 咧就會再繼續咧就落翻去其中一座咧都好常大家聽到嘅山，係嘛？就係金山啊嚇。咁當然有勁多馬騮嘅金山啦嚇。好，咁我哋咧經過咗金山唔會上噶啦，我喺附近經過金山郊野公園嘅啫。跟住我哋就會咧不斷行到去九龍水塘之後咧，就會去到大埔公路啦。呢條大埔路咧，穿過完之後咧 and then 咧穿過馬路就會再步入咗咧另一個花崗岩嘅地帶啦。呢個地方咧，其中一座山咧相當之出名嘅就係叫做筆架山啦。筆架山上面有好多波波喺度噶嘛，係咪？跟住啦，我哋行完筆架山啦 and then 咧我哋就會繼續好悶咁樣咧上上落落咁樣行啦，就會去到我哋亦都係鼎鼎大名嘅獅子山。不過我哋就唔會上獅子頭，同埋上呢個獅子嘅腰位置就係獅子山啦。咁我哋就喺佢嘅北坡地方咧穿過咗就算數噶啦。咁所以咧就唔使攀上去就冇咁辛苦啦。跟住咧我哋就會去到我哋其中一座咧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叫做雞胸山，英文比較有趣叫做 Unicorn Ridge 啦嚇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嚟到一個相當之好著名嘅地方叫沙田坳。頭先講咗啦，坳通常係一個凹陷嘅地方啦。呢個地方咧有個好出名嘅士多嘅，亦都係行山徑補給嘅地方。行過山一定幫襯過呢個地方咧，買個汽水，食個豆腐花噶啦。好，我哋再繼續出發咧，向東繼續走嘅時候咧，就經過咗咧附近嘅慈雲山。慈雲山以為係一啲嘅住嘅地方啦，原來佢附近真正有個名叫慈雲山 Temple Hill 啦。好，經過咗慈雲山之後啦 and then 咧我哋就會去到大老山嘅。咁我哋選擇咧就會向東北地方斜行噶啦噃，進入咗一條咧我平時好常行一條行山徑，亦都係我好驚悶到抽筋嘅行山徑，因為佢冇乜體力嘅挑戰嘅，相當之平，好悶咁樣咧。我哋呢條行山徑一段啊係會瞌眼瞓嘅。OK， 第四段我係成日行到一路行一路中，一路行一路中噶啦。咁佢咧經過咗咧黃牛山同埋咧水牛山啦，呢兩座嘅山峰咧嘅即係我哋嘅東坡嘅地方啦，同埋係 sorry 唔係東一坡啊，西南坡嘅地方啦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就會繼續好悶就進入咗西貢區嘅範圍嘅啦噃。OK， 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嚟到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叫做昂坪啦，昂坪高原嘅地方啦。咁呢個地方咧，通常好多人喺度紮營啦，或者好多人玩滑翔傘嘅位置咁樣啦。咁如果去過昂坪，你冇理由唔認識呢座山嘅。呢座山咧就叫做大金鐘，睇個名就知道佢形狀係咩啊，似金字塔 Pyramid Hill。但係我哋唔會上呢座山嘅。OK， 咁呢座山上去都幾斜噶吓。咁我哋喺外圍兜過咗之後咧，就會去到一座都相當之好多人喺度中意打卡嘅山啦，就叫做灣曲山啦。咁灣曲山咧係個山脊咧係彎彎地咁樣啦。咁遲啲俾張相你睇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會去到會掂到馬鞍山之後咧，就會轉向東面，就會進入咗西貢區嘅範圍噶啦噃。OK， 呢條咧都係相當之悶嘅行山徑啦。咁中間經過咗木棉山啦、水浪窩啦。OK， 咁跟住咧就進入咗西貢區嘅一啲可能大家比較少聽嘅山啦，包括咗我哋嘅雞公山啦，包括咗就係雷打石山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啦，我哋就會再北上去啦，畫眉山等等啦。咁雖然呢啲山可能大家都冇聽過，不過呢個地方咧可能大家聽過嘅就叫做掌上。咁掌上通常咧去個露營就知道噶啦，我哋孭住好多背囊啊，好多 gears 啊，係咪就去到行完幾廿萬級樓梯之後咧，去呢個紮營嘅位置叫掌上。好，跟住我哋繼續向東側行啦。咁就會去到牛耳石山啦。OK， 都係西貢好著名嘅山峰嚟嘅，就會落到另外一個坳嘅位置。呢個坳位置咧就係北潭坳啦。咁亦都係北潭路穿過嘅地方啦。經過咗北潭坳之後咧，就進入咗另外一條我都會行到中眼瞓嘅行山徑，好鼎鼎大名嘅，好著名嘅，叫做赤徑，係啦。呢條赤徑咧一個平路嚟嘅。咁咧就可以跑添噶啦。OK， 咁嚟到禮浩徑嘅第二段啦。呢條路咧就冇乜好高嘅起伏嘅地勢噶啦。跟住咧穿過咗中間嘅落地方之後咧，就去到沿岸地方。咁你會見到啦，沿岸地方咧
就真正嚟到成個西貢最優美嘅地帶。咁甚至一個好 signature 有4個嘅沙灘嘅，呢4個沙灘咧分別就係咧東灣啦，分別咧就係呢個嘅大灣啦。OK， 分別咧就係呢個嘅鹹田灣啦，而最後咧呢一個咧就係叫做西灣嘅。OK， 所以平時我哋叫做東大鹹西。OK， 東大鹹西就係叫四灣啊嚇。好，咁呢個行山徑咧就穿過咗其中即係有2個嘅沙灘啦。OK， 跟住咧就去到西灣完之後咧就上翻少少山啦。OK， 跟住咧就嚟到咧西貢其中一座大家都要認識嘅山叫做西灣山啦。好，呢個西灣山咧 and then 咧就會去到落翻山之後就去到一個大家都好出名嘅地方，就叫做浪茄啦，都係我哋西貢第5個好著名嘅沙灘嚟嘅。好，咁我哋浪茄完畢之後咧 and then 咧我哋就會去到一個嘅馬兒水庫，好多人而家成日假日會去嘅地方就係叫做東壩啦。咁因為呢個位置咧就係好多好著名嘅好靚嘅景點，尤其是一啲 exact 嗰度 column， 即係啲 columns 咧就係啲六角形嘅岩柱啦。OK， 咁就係啲火山岩嘅地帶嚟嘅。跟住啦，東壩我哋就穿過之後咧，就嚟到一個以前嘅島，而家連埋咗一齊，叫做糧船灣州，咁英文叫 High Island 啦。咁呢條亦都係相當之悶嘅行山徑，因為佢係行車路嘅。好，跟住咧就會穿過咗糧船灣州啦。糧船灣州咧最高嘅山峰咧就係呢一座，就係叫做大蛇頂啦。不過當然其實佢係成個島最高嘅，就唔係真係好高。跟住就去到就係呢個嘅西壩啦噃。咁就東壩行完西壩之後咧，再繼續沿住啲平路嚟嘅啫，係嘛？沿住個水塘邊行，直至到咧行到去呢個北潭涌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麥理浩徑嘅起始點嘅站嚟嘅。我哋今日咧就用咗8分鐘時間，我哋就行咗呢個麥理浩徑啦。好，今日介紹咧第2條行山徑咧就係 Wilson Trails 啊，就係衛奕信徑啦。衛奕信徑咧係唯一一條行山徑咧係穿越咗啦香港島、九龍同埋新界噶噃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今日由逆走，我哋由新界北部，我哋開始出發啦。好，咁我哋嘅起始點原來就係南涌嘅位置啦。好，咁我哋南涌就會沿住一個橫七古道咧，就不斷上一座大家都好聽過嘅山，呢座山就叫做八仙嶺啦。好，我哋幾經辛苦地咧，終於去到八仙嶺。OK， 咁八仙嶺顧名思義就係有8個出名嘅山峰，我哋一齊去望一望咯。分別就係仙姑峰、雙子峰、彩和峰、曹臼峰、拐李峰、果路峰、中離峰、純陽峰，8個峰嘅。咁你見到呢座山有咩唔特別啊？特別之處就係咧，我哋發現啲等高線咧喺呢8座山峰嘅南邊咧係比較密嘅，喺8座山峰嘅北面咧係比較稀疏嘅。點解會係咁樣嘅咧？原來呢個地貌叫做 escarpment， 叫做單斜山。單斜山就係一邊斜一邊比較平坦嘅。原因因為咧，我哋嘅北面嘅地方咧，原來就係一個嘅沉積岩嘅地帶 （sedimentary rocks） 嘅。咁主要呢個嘅沉積岩地帶咧，通常都係 conglomerate， 即係礫岩。OK， 咁佢哋係斜斜地咁冚住一層咧比較堅硬嘅沉積岩嘅，而佢嘅南波嘅地方咧就係一個嘅火山岩嘅地帶嚟嘅，咁所以咧通常就比較傾斜啦。OK， 好，咁如果我哋行完八仙嶺之後咧，呢個 escarpment 係未完結嘅，咁所以咧我哋繼續向西側咁行嘅話咧，就會去到泥壁山同埋黃嶺啦。咁泥壁山同黃嶺，你見到南面同北面佢個地勢咧都係唔一樣，都係南面比較斜，面比較平坦嘅。好，穿越咗呢個咁獨特嘅 escarpment 地貌完之後咧，我哋繼續咧就向西面出發啦，就穿過咗一啲叫咩屏風山啊、屏風尾啊咁附近啦，跟住我哋就會去到鼎鼎大名，好多人喺度打卡嘅一個水塘，呢個水塘叫做鶴兜水塘啦。好，穿過咗鶴兜水塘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行上山噶啦噃，keep 住上山，呢啲山可以唔使認識啦。不過去到呢座山冇得你唔認識，就叫做九龍坑山。咁九龍坑山嘅英文睇個名就知啦，叫做 Cloudy Hill， 應該都幾大幾多雲噶啦吓，幾係冒險噶啦。OK， 咁九龍坑山出名嘅地方就係因為佢係千級樓梯，亦都係好艱巨，你嘅小腿會令你爆炸嘅行山徑嚟嘅。好，無論係上山落山都係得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到去邊度咧？落到去我哋嘅康樂園嘅位置啦噃。好，康樂園之後啦，就呢條衛奕信徑非常之有趣的地方係咩咧？佢係會穿過我哋嘅市區穿過咗大埔嘅新市鎮嘅正中間嘅，相當之有趣吓。好，跟住咧穿完之後，我哋就會上翻山啦吓。OK， 咁上完山之後咧 and then 咧亦都好快地咧就會去到大埔新市鎮嘅最南部嘅地方咧，就係下碗窯、上碗窯、新家村嘅位置啦。
跟住就會開始漫長嘅上山嘅過程啦，朝住大帽山方向去到行嘅啦噃。OK， 行到咁上下，我哋曾經頭先都行過嘅就係呢一個嘅鉛礦坳啦。不過唔係跟翻個麥理浩徑，我哋繼續向南行呢，就會去到城門水塘嘅位置啦。好，行咗半個城門水塘，好鬼悶啦。我哋馬騮行完之後啦，去到大北，跟住就會去翻頭先我哋講嘅金山係咪啊嘅郊野公園，不過都係唔會上金山嘅。OK， 跟住 and then 咧就會去到大埔路，大埔路完之後咧，繼續就會穿過去九龍另外呢一邊嘅啦噃。OK， 咁就行到去咁上下咧，都有一座好出名嘅山，大家應該都有聽過嘅，就係望夫石。咁附近咧亦都有係嘛望夫石嘅樣啦。穿過完之後咧 and then 咧我哋就會去到一個叫做貓仔山嘅位置嘅。唔知大家都有冇聽過啦？好，跟住咧，我就會去翻咩咧？去翻頭先我哋補給點，就係沙田坳嘅位置啦。同麥理浩徑重疊咗一排完之後咧，我哋繼續向東面行咧，就會經過咗大老山附近啦，跟住去咗東洋山啦。咁東洋山咧係一個好多人平時11、2月咧去打卡嘅位置，因為呢個地方係好多芒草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向南少少咧，就會落翻去啦噃，係咪？咁嗰個地方其實就係飛鵝山嘅東面嘅位置嚟嘅，就會去到井欄樹啦。咁井欄樹呢個位置嚟講咧，原來就係平時我哋清水灣公路入西貢嗰條公路經過嘅位置啦。穿過咗條公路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到咧，平時我哋聽過咩小夏威夷有個瀑布仔噶嘛，係咪？就會去到將軍澳附近嘅位置啦，咁就咧，我哋唔會落翻將軍澳嘅，跟住中間咧就會穿過馬油塘啦。跟住 and then 咧就會去到五桂山啦，呢個地方亦都即係話喺藍田同埋將軍澳中間一個山脊線嚟嘅。好，跟住啦，我哋就會去到照鏡環山啦，跟住就去到呢座你哋一定要認識嘅山，因為佢個高度好有趣，叫做22米啊，就係炮台山，即係平時講嘅魔鬼山嘅位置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經過咗魔鬼山完啦，落翻藍田啦，沿住市區行咗一陣，去到地鐵站嘅話咧，跟住就會完結咗個衛奕信徑，梗係咪完結啦？佢係俾你搭地鐵，跟住去到邊度咧？就去到鰂魚涌太古城嘅位置噶啦噃。好，我哋繼續咧，地鐵站上咗完之後咧，我哋繼續就出發啦。好，我哋經過咗咧呢一個嘅南豐新村啦，就會上到康山嘅位置噶啦噃。OK，咁我哋繼續上到港島區嘅山嘅時候咧，咁中間呢個位置好出名，經過咗好多戰士嘅遺跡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去翻金督馳馬徑啦。OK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？跟住我哋繼續上山，好，上到港島區呢一邊第一座山峰啦，就係叫做小馬山啦。好，咁小馬山嚟講咧，咁可能唔知大家聽過未？未聽過都唔緊要嘅，去到畢拿山，畢拿山可能都冇聽過。不過呢個地方咧係港島其中一個前嘅石礦場嚟嘅，咁而家變咗爆炸品嗰啲咩處理中心嗰啲嘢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去到一座可能大家都有聽過下嘅山，叫渣甸山嘅。好，咁渣甸山咧，跟住就會落翻去赤柱方向，落翻去咯噃。中途經過咗一個好大型嘅豪宅區屋苑啦，就係陽明山啦。裝啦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咧就去到赤柱嘅方向，喺度就會係 Violet Hill 啦，就係紫羅蘭山。OK， 跟住咧就會嚟到衛奕信徑嘅尾端嘅地方噶啦噃。好，跟住我哋去到兩座山，呢兩座山咧個英文叫做 The Twins。OK， 一個係北峰，一個係南峰嚟嘅，所以因為佢係孖崗山啦，亦都係一條好著名嘅千梯山嚟噶啦，即係行得急，行得比較多，極度辛苦嘅。好，行完個 Twins 孖崗山完咗之後咧 ，and then 就會落到去呢一個嘅落山去到馬坑監獄嘅位置啦。呢條行山徑咧，呢一條啊，頭先講呢一條咧，曾經唔知你咩 reading 有冇做過，要度翻個 gradient 啊，度翻個坡度嘅吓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完成咗成條衛奕信徑啦噃。好，今日咧我要介紹第三條行山徑咧，就係港島徑啦。港島徑咧，我哋由香港島嘅東側地方，我哋開始出發，好唔好啊？就係小西灣啦噃。好，小西灣暗斜地不斷上銀灣山。上落翻山之後咧，就會去到大浪灣泳灘呢個位置啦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啦？應該都有去過嘅。好，經過咗呢個泳灘之後咧，再上翻個暗斜，原則上咧佢係兜咗成個哥連臣山嘅外圍地方，完之後咧就會落翻南邊地方，就會去到大家鼎鼎大名，大家應該都有行過，港女必定有打過卡嘅地方，就係叫做龍脊啦。咁龍脊上面咧有一座好著名嘅山峰，叫打爛程頂山。OK， 不過英文比較直率啲，叫 Shako Peak 啦，擺明就係望住成個石澳嘅最高點嘅地方啦。因為咧佢真係景色比較優美，望住成個石澳，望住成個太平洋噶啦。
好，跟住啦，我哋去到落翻山之後，經過咗石澳嘅石礦場嘅附近位置，然之後咧就喺沿岸地方不斷地行啦，行到咁上下就會去到咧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水塘，就係大潭水塘啦。OK， 嗱，呢條港島徑咧係穿過咗港島、香港島好著名嘅水塘嘅。好，經過咗大潭好多唔同水塘啦，有大潭上水塘、大潭中水塘咩都好啦，跟住就會去到不斷上翻山，就去到北拿山啦。OK， 呢個都係一個天梯山，都幾辛苦下嘅。好，跟住咧行完北拿山之後，經過咗附近嘅小馬山，同頭先我哋嘅 Wilson Trails 咧就會重複咗一段。去到陽明山窿之後咧，就唔理佢啦，就嚟到第二個水塘，就係黃泥涌水塘啦噃，好細嘅水塘嚟嘅啫。好，繼續出發啦。出發完之後，我哋沿住港島徑嘅其中一個好出名行山徑叫做 Black Links 即係個暴力徑啦。咁其實就喺攝高順山咧嘅南面地方咧，就會穿過咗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繼續行一條好沉悶嘅山啊，因為呢度唔係好望到景色嘅啫。好，跟住我哋就會去到下一個水塘，就係香港仔水塘啦。喺香港仔水塘嘅外圍咧，咁樣兜過完之後啦，and then 咧就會去到田灣山啦。咁田灣山咧亦都係好悶地咧，就沿住個沿岸地方咁行完之後，就去到田灣村附近啦。跟住我哋就不斷地繼續向前行之後咧，就會去到第三個水塘啦噃，第四個啦已經係就係薄扶林水塘啦。都喺薄扶林水塘嘅外圍地方，都係好沉悶地，唔使點樣嘥體力地咧，就行山啦，行到去其中一個都幾著名嘅山，叫龍虎山嘅位置啦。咁其實咧呢座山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日落，叫做西高山，都相當之靚啫，叫做 High West 啦。咁但係唔會上山嘅，喺外圍兜過嘅啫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不斷地鏟到去盧吉嘅北峰啦，跟住就會喺好出名嘅太平山，即係所謂叫扯旗山 Victoria Peak 啦嘅外圍會兜過啦，而最後就係喺我哋著名嘅山頂嘅位置就會完結啦。今日介紹第四條行山徑咧，就係叫做鳳凰徑 Lanthouse Trails 啊。顧名思義咧，就位於大嶼山嘅行山徑，都係最後一條行山徑嚟啦。咁我哋今日由搭船咧去到梅窩，我哋開始出發啦。我哋今日選擇咧就係順時針咁樣走，係嘛？咁呢條行山徑咧，如果順時咁走咧，係一條先甜後苦嘅行山徑。咁開頭行經嘅地方咧，都係啲花崗岩地帶，比較低地勢嘅地帶嚟嘅。譬如你見到啦，一開波啲山都唔會好高嘅啫，大概100零米嘅。譬如圓角頂啦，咁去到個大牛湖頂啦，都係275左右嘅啫。跟住好快地咧，就會去翻沿岸嘅地方啦，就嚟到大嶼山啦嘅南部咧，有好多著名沙灘嘅位置啦。第一個經過嘅沙灘咧，就係叫做貝澳啦。貝澳係好出名嘅營地嚟嘅，不過就唔會落到個海灘嘅位置啦。經過咗貝澳之後咧，都係喺沿岸嘅山腰地方咧，我哋開始出發，跟住行下就去到第二個海灘，就係長沙啦。咁長沙亦都係大嶼山最長一條嘅沙灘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會去到塘福啦。OK， 去到塘福嘅海灘之後咧，跟住 and then 就會去到水口啦。水口咧就唔係一個山灘，不過一個泥灘，好多人喺度摸蜆嘅。我哋都唔會落去沿岸地方噶啦，跟住咧就鏟咗落去呢個嘅羅基灣啦，跟住 and then 就會北上翻，就去到石壁水塘啦噃。咁我哋咧就會穿過石壁水塘呢一個好出名嘅大壩嘅地方，亦都成到電影上面咧好多人喺度跑步，就係好多一個好著名嘅打卡點，好靚嘅地方嚟嘅。好，跟住咧就去到大浪灣，又係大浪灣，係啊，我哋香港有3個大浪灣啊，包括咗西貢噶啦，包括咗就係所謂嘅石澳嗰邊啦，包括咗就大嶼山呢一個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去咗大浪灣完咗之後咧，繼續咧去到沿岸嘅位置，就去到一個鼎鼎大名，都係好著名一個地方，就叫做分流。分流咧就係大嶼山最角落頭、最西南部嘅地方嚟嘅。好，分流完之後就北上，就會去到呢一個嘅二澳啦。跟住咧，經過咗濕地地方咧，就會去到大澳啦。OK， 不過唔會入大澳嘅市中心啦。跟住我哋就開始向南行翻，嚟到一個漫長嘅上山嘅過程啦。咁經過咗咧就係萬丈啦。OK， 跟住咧就會去到好多大嶼山而家行嘅山咧，全部都好多佛教嘅味道喺度嘅，包括咗有靈會山啦。你見到開始上山啦，去到400幾米啦。不過上到靈會山咧就開始輕鬆啲嘅啦，都係大概400零米咁上下走啦，就去到姜山啦，跟住去到觀音山啦。OK， 跟住去到百丈嶺啦，都係400零300零度啦。好，跟住就會去到昂坪嘅位置，譬如蓮花台啦。
OK，好，咁不過我哋唔會穿過昂坪嘅中心啦，喺外圍兜完之後咧，就去到心經簡林之後咧，就會開始爆體力上斜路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去到呢個嘅鳳凰山啦。咁鳳凰山你見到咧，去到700幾、800幾、900幾米咁樣上山，咁高嘅山，通常都係咩山？頭先講咗就係啲火山岩 （volcanic rocks） 啊，呢個就係凝灰岩嘅地帶嚟噶啦。OK，呢個係全香港第2高嘅山峰咯噃。好，跟住我哋繼續就向東面行啦。咁呢啲就唔係咁知名嘅山啦，咩牛塘山啲唔詳細講啦。跟住咧就由諗下啦，由900幾米落到去300幾米，去到一個地方叫伯公坳。香港有好多伯公坳嘅嚇。OK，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啦。咁就你見到坳係咩意思？頭先講咗坳就係兩座山中一個凹陷嘅位置，就叫做坳啊嘛，係咪？你諗下啦，落完300幾米，其實好 frustrated 噶啦，已經好攰噶啦啊！我哋要上翻山啦，但你想講粗口，我哋要上翻山啦。咁所以上邊一座山呢？縮翻細啲，就係去到大東山啦噃。大東山係全香港第3高嘅山，869米嘅。OK， 不過我哋唔會 exactly 上到去個山頂嘅位置啦，喺側邊經過咗啦。咁大東山啦，去到二東山啦，跟住就開始漫長嘅落山過程啦。OK， 不斷落啦，600幾、500幾、400幾、300幾，咁最後見到南山100零，跟住就會去翻呢個嘅梅窩，去翻沿岸地方，成個嘅鳳凰徑我哋就行完啦。所以今日希望短短大概20零30分鐘時間度啦，教明咗大家。我哋4條行山徑分別橫跨咗香港乜嘢位置，同埋中間穿過咗乜嘢香港著名嘅山峰。對於會考試嘅你，希望對你有幫助；對於平時行開山或者想行山嘅你，希望都認識咗少少。我哋有機會再分享。